东港往下。早晨啊，返嚟啦！隧道。呢度好似收得唔好嘅，應該會睇下捱唔捱得過啦。我行咗落嚟先知係呢個盲點位。雀仔。秀茂坪22歲少女與男友爭吵後墮樓不治。#珍惜生命。早晨啊！冇落雨，希望聽晚都係咁樣咯。希望聽晚個天氣都係冇雨。早晨啊！我搭幾個站去，頭先喺沙田買咗啲嘢，跟住搭2個站大學站出啫嘛。係啊，諗起要買啲嘢，跟住緊急收台，買完嘢就返歸咯。呢度係做咩㗎？
超冇用嘅呢個地方，原來係一個冇用嘅地方。shit！你話公園休憩處大把啦，呢度大把啦，全都市，特登起個咁嘅地方。飛仔。傻閪芒草，我都唔知點解要影相要揾呢啲咁嘅核突草佢哋做背景，咁樣靚啲嘅咩？明明勁醜樣。揾啲花都好啲啊，啲花都靚啲啊，喺度揾條草。草草啊！草了事。早晨啊！呢部係咩機嚟㗎？洗車啊！清掃機械人。黐孖筋喺啲荒山野嶺搞埋咁嘅嘢。咪10蚊3條唔係啊！星期5天晴，佢要星期3天晴啊！唔係啊！如果係就去迪卡龍啦，或者淘多多啦。早晨啊！應該6點前行得到返屋企啦啩？又話呢間咩碧瑤執笠嘅，咪仲喺度啊？標題 T 啊，好似之前都見過㗎啦。行幾耐咁樣行到返大埔好快啊！